大家好，我叫 Winnie，你可以叫我做阿 Win。如果你唔知點樣擦遮瑕粉嚟蓋上眼尾咧，就咁樣個和搽完粉底啦。因為頭先我哋搽粉底咧，我係冇搽嗰隻眼嘅。咁樣而家咧，我就開始搽隻眼，就用嗰啲係concealer 啊，遮瑕膏。遮瑕膏咧，其實係你要揀啲顏色啱咯。我咧就有啲紫紫藍藍咧，一般人咧就可以咧係用呢一隻去買呢一隻個 mark 咧，係可以用呢一隻顏色嚟調校。但係因為我嘅眼個黑眼圈比較深啊，就呢一隻顏色未必遮得到，太淺啊。咁我咧就溝咗呢一個顏色係俾自己。我係用咩溝咧？其實都係用翻呢啲遮瑕膏嚟溝啫嘛，因為佢有淺有呢個係 Make Up Forever 啦，佢有淺有深啦。咁之後我攞啲深溝淺溝到係啱自己個膚色嚟用咯。咁樣之後咧，我就用一個掃，呢一個掃咧就係扁扁嘅。就你攞少少得噶啦，唔使咁多，揩少少咁之後，搽落個手嗰度揩薄佢，揩到薄一啲就遮落隻眼嗰度咯。遮就點樣遮咧？遮少少頭嗰度之後咧，喺前面揩個後邊嗰度就得噶啦。用少少份量得啦，唔使太多㗎。遮埋個淚溝，我都有淚溝。遮完咧，我哋攞個細細地個泡嘅就輕輕地壓落去。咁樣依邊都係，我哋都係咁樣做咯。呢隻顏色可以冚過個眼袋同埋嗰個黑眼圈啊。咁就輕輕咁樣啲撳落去。咁樣你再望一下，你睇下夠唔夠咯？於是唔夠咧，你就可以再加少少上去啦，少少加啦，唔使加咁多嘅。因為呢啲粉咧，它加太多咧，佢就有紋啊。我哋主要係冚過個黑眼圈同埋個眼袋同埋個淚溝，我有齊晒呢度。都係咁樣，慢慢俾啲時間自己啊，慢慢咁可以整到係自己滿意咯。咁啊有剩一啲，我哋唔好嘥啦，喺個手臂嗰度頭先，就我哋都可以係搽埋上個眼蓋度咯。依邊都係有剩少少，我哋搽埋落個眼蓋度。因為呢隻顏色我哋搽個眼蓋咧，個眼蓋第一冇咁黑，但係呢隻顏色都係幾自然咯。係咁樣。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用呢一隻顏色，用呢一隻顏色咧
就冚上頭先我哋遮咗嗰個淺橙色，用翻好似類似自己啲膚色啊，再鋪多一層上去遮個眼袋。再攞個泡仔啦，咁樣印上去。依邊都係咯。上邊個眼角我哋都可以搽少少呢啲遮瑕膏啊！一陣間你可以加眼影嘅時候咧，就係比較黐啲咯，last 耐啲咯。係咁樣。咁仲有我哋有時有嗰啲斑啦、啲斑點啊，或者係呢啲斑點，我哋可以用呢一隻顏色，用中間呢一隻顏色，見唔見啊？中間呢一隻顏色，呢隻輕輕地冚上去，咁啊遮咗我哋嗰啲黑色素啊，嗰啲黑色斑點啊，係咪好啲啊？依邊都係，依邊我有呢啲斑點啊，我就攞少少呢個遮瑕液，呢隻顏色係比較，呢隻顏色係深過自己膚色一個顏色，咁你遮上去啦，咁你就唔見咗嗰啲斑點咯。少少加上去咯，慢慢，咁佢唔覺㗎，係咁。係咁樣，亦都係可以遮下邊呢啲。呢啲部分我就攞翻頭先嗰隻淺過少少顏色嚟遮少少淚溝咯，即係用翻頭先我搽我哋上邊呢一層嗰隻淺啲嘅顏色咧嚟遮翻個淚溝，等佢冇咁明顯。唔係淚溝，sorry，嗰個法令紋啊。最尾咧，我哋就可以攞個印翻去咯，等佢均勻啲。
係咁。咁啊，另外咧嗰個眼袋咧，我就用呢一個遮瑕粉嚟蓋上面嗰啲遮瑕膏上面，等佢 last 得耐啲咁樣咯。用一個呢啲數啦，咁揩上去少少好啦，係咁樣。呢個上面呢度都揩少少。咁個眼影同埋個淚溝黑眼圈咁就好好多，冇咁明顯，出街就望落去精神啲啦。個人